嗱，唔好意思啊，啱啱因為技術嘅問題咧，咁啊搞到咧變咗有第一節同埋第二節，咁啊唔緊要啦，都當係諾曼第影畫館試嘅新嘢啦。咁啊頭先就第一節，而家咧就第二節開始。咁第一節尾段咧就講到德國方面咧就喺史特拉頌呢個地方啊，咁啊有人提出翻喎。咁其實呢啲嘅文物啦，我哋係咪有必要一定要係因為當時當刻社會上面發生嘅事，而要將一啲歷史嘅文物咧就完全推倒咧？咁啊提出翻其實就唔需要咁諗嘅，就因為 monument 咧其實都係象徵緊一啲以前嘅事，咁啊繼續佢哋嗰個歷史嘅意義啦，同埋就係有一個繼續去復修啦。其實有啲人提出咧就冇乜問題，就唔需要咧就係將所有嘢推倒咯。咁啊好多謝佢哋都提出翻呢個觀點啦，咁俾我哋都有一個參考啊，即係唔好淨係單一個角度去思考monument 嘅問題。咁呢度好彩係德國方面去講啦。咁啊，其實之後咧我就想講一啲soft news，咁去中和一下二戰嘅氣氛啦，即係唔好俾啲戰爭啊咁嘅內容咧就吞噬咗。咁但係咧就頭先因為技術問題啊，咁啊搞到咧而家變咗第二節先至講呢個 soft news 啊。咁啊，今個星期咧 soft news 我想講乜嘢咧？咁啊，話說我過去2個禮拜啦，就成為咗我過去人生唔知幾多年裏邊咧密集式咁樣咧入戲院睇港產片喎。嗱，咁我琴晚咧就入咗戲院，就係睇呢一個古天樂嘅《明日戰記》啊。咁啊，相信坊間咧都已經對呢套戲咧有好多嘅評價、好多諗法㗎啦。咁我都講少少自己嘅睇法啦，嚇。咁啊，簡單先講一講個小見，就係我就覺得呢套戲咧就都睇得過，唔差嘅嚇。咁啊，逐一講下啦嚇。咁首先就係講下casting 先啦。咁當然坊間都有咁講㗎啦，就係話會唔會嗰啲演員咧就比較老派啊，就冇一啲用到一啲新嘅演員。咁的而且確啊，即係去到2022年咧，大家都可能寄望我哋多咗咁多新嘅演員喎，多咗咁多新嘅明星喎，係咪應該可以有啲新嘅面孔咧？咁結果呢套戲咧，大部分啦都仲係好似係一啲已經係由細睇到大嘅一啲演員，咁啊難免會令大家有啲失望。咁但係咧講翻轉頭啦，其實呢套戲如果大家有睇翻啲報道咧，咁都話其實係8年前，最少8年前就已經開始籌備啦嘛。咁8年前就固然冇 Miller 啦，8年前固然有好多view 都未有啦咁樣，咁所以好難去用而家呢個眼光調翻轉去諗，究竟當時點解會有呢個決定咧？咁當時嘅環境同而家已經係唔同咗好多咯。咁值得留意嘅咧就係咧，大家會發覺其實套戲裏邊咧有胡子彤嘅出現啊。咁我都係嚇一嚇啦，即係因為好似坊間度冇特別去講胡子彤。咁都係嗰句啦，其實8年前咧，胡子彤咧就應該係拍緊呢個點五步。咁如果佢當時傾咗即係可能只係 take up 一個戲份比較少嘅角色，咁都唔出奇咯。咁畢竟佢都係因為點五步，大家先即係對佢有一個好深嘅印象啦。咁所以就嚟到8年之後，見到有胡子彤嘅出現，但係只係擔當一個戲份咁少嘅角色，咁冇辦法，因為真係隔咗咁耐，係咪先？即係一個未成名到而家，大家覺得，咦？如果胡子彤可以擔當一個多戲份啲嘅角色，應該都真係可以達到我哋講嗰個需要有年青演員面孔嘅嗰個要求咯。不過好可惜啦嚇，即係8年前已經可能已經決定咗係 take up 一個咁樣嘅角色，咁有啲可惜啦。咁另外咧，如果我睇翻啲資料，有個比較有趣咧，就講到話應該林家棟咧就有呢套戲裏邊係有客串嘅喎。咁但係咧我就唔係好見到啦。咁但係近呢個幾兩個月，大家興不斷咁樣重複翻入戲院睇同一套戲啊嘛。咁所以咧就唔知有冇聽眾咧係會再睇第2次嘅《明日戰記》啊。咁如果有嘅話咧，就都即係不妨試下留意下究竟林家棟喺唔喺裏邊。咁如果有嘅話，話翻俾我知啊。好啦，咁另外除咗 casting 方面咧，我覺得值得講咧，就有啲畫面啊，或者係嗰啲機械啊嘅方面啦。咁可能大家會覺得，喂，你而家呢套戲裏邊用嗰啲機械啊，一啲未來感都冇喎。
好似已經去咩，譬如話變形金剛啊，好多呢啲咁樣嘅西方嘅科幻電影已經做晒㗎咯喎，你而家只不過用緊人哋啲概念啫喎。嗱咁我又覺得咁呢個講法咧就唔係講唔通，咁但係咧我自己去睇呢套戲嘅時候咧，都幾包容到佢嘅呢一個製作嘅形式嘅，即係如果話啲機甲啊、啲機械人啊係咁樣嘅形式，其實我都幾接受到啊，因為畢竟咧，如果你睇翻我哋而家真正嘅社會咧，係冇呢啲咁樣嘅機械噶嘛，係冇呢啲咁樣嘅裝甲噶嘛，咁所以其實始終我哋現實生活冇嘅時候，咁佢都仲係算係講緊啲未來嘢啊，係嘛？仲係講緊啲唔係而家呢個年代嘅嘢。咁就可能就係因為我哋睇得可能西方嘅荷里活製作嗰啲科幻電影多得滯咯，所以先覺得呢樣嘢，咦，其實我哋呢個世界係未有㗎，大家要記住啊。咁所以其實我都幾接受到喺《明日戰記》裏邊繼續用緊呢個形式嘅一啲機械啊嘅科技啊，我都幾接受到啊。咁另外一個 point 咧，我就覺得最俾人詬病嘅一個 point 話呢套戲嘅劇本咧就過分簡單。咁我就兩睇啦，我就覺得係咪好簡單咧？我又覺得未必係。不過我睇完之後咧，我又幾覺得幾知道幾明白點解大家會有一個覺得個劇本過分簡單嘅呢種感覺嘅。咁啊，慢慢講下啦嚇。咁啊，劇本啊固然係對於 Mr. Park 嚟講都係好重要嘅，即係你套戲如果個劇本 OK 啦，其實都已經係差極有限啊。咁我睇完呢套戲咧，我認為咧最令大家覺得套戲嘅劇本簡單咧，好大機會係嚟自張家輝喺電影開頭嘅時候嗰幾句對白嘅。咁如果嗰幾句對白有啲修飾啊、有啲雕琢咧，我都會覺得可能大家就會覺得冇咁簡單咯，即係我會自己覺得係嗰個位有少少令到大家有呢種感覺。但係除咗呢個位咧之外，其90幾個 percent 即係套戲嘅以外嘅部分啦，90幾個 percent 嗰啲嘅內容裏邊，可唔可以話嗰個劇本過分簡單咧？飲啖水先啦。嗱，首先咧，我盡量講得唔劇透啦，即係我知道可能有部分嘅人士仲會係入場睇啊，咁啊盡量唔劇透。咁其餘嗰90幾個 percent 咧，其實佢成套戲裏邊就利用咗一個元素啦，就喺一個咁差嘅環境之下嘅呢一隻外來生物啊，其實佢 create 咗一個矛盾嘅背景俾套戲去進行噶嘛。即係成套戲其實都係因為佢有呢個矛盾嘅背景，所以先至令到嗰啲行動啊，或者係有佢嘅必要性啊，咁樣樣嘅喎。咁我就覺得其實佢已經本身喺套戲裏邊擺咗一個咁叫做矛盾位，一個兩難式落去啦，叫做嚟到貫通成套戲啦。其實我就覺得呢個位就已經足夠令到我覺得呢套戲都唔係真係叫劇本係簡單咯。另外仲有一啲可以講下嘅咧，就係譬如話頭先講到呢個劇本呢個矛盾嘅元素啦。另外一個位就係佢係 create 到呢個任務咧，就係有前 part 同埋後一 part 噶嘛，係嘛？即係套戲裏邊就可能叫做 Plan A 或者 Plan B 咁樣啦嚇。咁其實喺個 Plan A 同 Plan B 中間出現嘅呢幾個鐘頭，佢都係有一個諗法，令到佢 create 呢個咁要喺咁短時間之內完成任務嘅呢個關鍵嘅元素喺度咯。即係我覺得呢個位都算係將個成套戲嘅內容咧，就令到佢產生咗個張力啊！點解要喺咁短時間之內一定要做到呢啲嘢，而且一定要係你呢 team 人做，一定要係你呢 team 人去完成佢？咁我覺得佢都做到呢一個張力俾個劇本嘅喎。咁所以其實都加埋呢樣嘢，我都係覺得呢個劇本其實如果純粹過去簡單，我就真係好唔同意咯。咁另外咧就係話呢套戲啦，佢其實都有少少戰爭元素啦，即係我都係睇得多戰爭電影係比較多嘅。咁佢喺嗰啲最開始嘅時候，就係成 team 人要出發，咁佢同即係大家去交代嗰個行動嘅內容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呢一段嘅演繹咧，其實都算幾唔錯。即係佢有一定嘅複雜性，有一定嘅深度，
令到大家唔會覺得好似嗰個行動任務咧非常之簡單。即係佢嗰個 presentation 係令到你覺得係專業嘅，亦都係一啲即係唔簡單嘅任務啊。因為佢如果要就觀眾咧，咁係好大件事嘅。如果你去聽一啲行動嘅內容啊，或者一啲軍事上邊去交代任務嘅一啲術語啊，其實好多時候咧，一般人未必會聽得明嘅。咁呢啲時候，如果佢咁樣 present 出嚟，就有啲叫過分複雜咗，令到觀眾係代入唔到啦，唔知道後嚟係發生緊咩事啦。咁我覺得佢呢一個位咧，就個複雜程度拿捏得好好嘅，係有個複雜性，但係唔會太複雜。咁亦都係有簡單，但係就令到觀眾係可以跟得到咯。即係我覺得佢喺呢個行動任務嘅交代嗰個位咧係講得唔錯。咁但係都要講咧就係咧，呢啲雖然係好似軍事行動嘅任務啦，但係嚟到港產片咧，都真係會俾人覺得佢係變咗套警匪片嘅嗰個即係處理啦嚇。咁可能大家都會諗到啦，即係你始終可能有翻啲港產片嘅味道咧，港產片嘅警匪片嘅味道咧，就係咯，有翻陣香港味咁樣咯。咁你可以咁樣講嘅，我覺得都講得通嘅。不過有啲位咧就真係講唔通嘅，而且係我覺得製作人係需要考慮，即係需要再諗諗呢個位啊。就係中間咧，其實出現咗一個女仔啊。咁呢個女仔嘅每一幕咧，其實製作人真係需要審視得清楚一啲。我個人認為咧，呢個女仔嘅每一幕咧都係有馬虎嘅，即係比較粗疏㗎。佢嗰個安排處理係啊。咁呢個位，我覺得係大家要即係製作人真係要諗一諗咯。即係你想用一個女仔去鋪排可能一啲煽情位，咁如果你係有咁樣嘅諗法咧，你需要處理嘅嗰個內容係要更加細緻先至得咯。咁呢度可以真係諗嘅。咁另外仲有就係我都想講埋就係呢度係其實頭段同埋尾段或者我咁講啦，頭1分鐘同埋尾1分鐘。我覺得都仲係有空間可以調節得更加好嘅咁呢度我就講住咁多先啦。唔係話特別去挑套戲啊，因為講娛樂性啊，講畫面啊，同埋個 cast 啊，我都仍然覺得呢套戲咧係值得睇嘅。同埋就係佢畢竟都背負住一個背景啦，就係香港嘅首套科幻片。咁係咪首套咧？我唔知。但係咧講科幻片，大家會關注嘅香港電影咧，可能就係呢一套係第一套啦。咁所以就娛樂性高，我覺得都買飛入場睇下都唔錯嘅嚇。咁另外啦，頭先講過我係密集式咁樣入咗戲院去睇港產片啊嘛。咁另外一套咧，我見如果今集都即係叫做唔覺意啦，開咗個 Part 2出嚟啊。咁所以咧，我都可能時間多少少啦咁啊講下我另一套呢個幾兩個禮拜入場睇嘅電影，作為呢一集嘅 soft news 啊。咁另一套咧就叫做《阿媽有咗第二個》，咁應該好多朋友咧都睇咗噶啦。嗱咁咧我就冇咁瘋狂啊，我睇過一次嘅啫。咁其實咧我好少睇呢啲戲嘅，不過即係因為有 Miller 嘅兩個成員啦，咁第一次上大銀幕，其實真係好好奇，好想知佢哋做成點啊。咁所以咧都入場睇一睇。咁但係咧都要講明嘅，以過去幾年咧，即係香港電視或者電影啦，嗰個潮流咁多嘅轉變咧，主要係嚟自 ViuTV 為首同埋 Miller 嘅潮流為主，而產生出嚟嘅呢一個咁嘅氣氛咧，對佢哋嘅製作出嚟嘅可能歌舞啦，或者真人 show 啊呢啲咧，其實真係冇辦法㗎，你真係一定要睇嘅，同埋都係真係幾質素幾高啊。但係一講到呢個班底製作出嚟嘅電視劇集或者係電影啦，其實就令到我係非常之冇信心啊！我真係即係冇辦法要講一講先咁而呢一套戲因為係 Miller 佢哋去做啦，上大銀幕啦，咁我又想入去睇，咁所以咧在此之前咧，其實入場咧，我真係一定要做一啲期望管理。咁我做咗呢個期望管理之後咧，入場再睇套戲咧，果然就有少少驚喜啊！咁第一件事一定要講嘅咧，就係呢套戲裏邊阿 Jer 同埋阿姜濤嘅嗰個演繹啦，都算係幾唔錯嘅。
即係會覺得作為一啲新嘅演員啊，大家可能都會擔心啦，究竟佢識唔識做戲啊咁樣。咁我總括嚟講，我覺得佢兩個都做得唔錯喎。咁加上呢套戲咧，我頭先講最擔心嘅部分就係嗰個劇本嘅部分啊，即係究竟佢有足夠嘅能力去講一個好好嘅故事俾大家聽咧咁樣。咁我發覺呢套戲咧，其實佢都幾平衡到嗰個劇本嘅。平衡到包括咩咧？其實大家都明啦。其實呢套戲自不然係取材自花姐同埋 Mila， 花姐同埋姜濤之間嗰個關係而引申出嚟嘅一套電影啦。咁如果佢嘅幾個角色，譬如花姐咁樣嘅形象，佢喺套戲裏邊係完全冇將佢分離嘅，純粹係將花姐嘅角色或者姜濤嘅角色，花姐同姜濤之間嘅關係變成一套電影嘅話，大家都會問啊，我點解要入戲院睇一個濃縮版嘅全民造星咧？咁其實大家都唔會有興趣睇呢啲咁嘅嘢噶嘛。咁佢都好識得利用呢個電影嘅空間啦，即係只係取材自呢個全民造星嘅元素，就去做一套原創嘅電影俾大家睇。咁所以其實裏邊咧，就花姐嘅元素咧，就完全係叫做搣甩咗一個新嘅叫做監製啦，新嘅經理人啦，咁樣嘅形象出現。咁呢一個我覺得係叫做俾我睇到嘅嗰個原創性咯。咁另外就話姜濤啦，咁姜濤佢本身喺套戲裏邊都係要做翻明星噶嘛。咁所以套戲裏邊咧，自不然就有一定嘅比重係要俾呢個出道嘅明星咧，係要有一個表演嘅片段啦、表演嘅場口啦。咁佢都算拿捏得唔錯嘅，而且我覺得呢一啲嘅片段咧係必須嘅，因為你既然係講緊用姜濤呢個而家當下喺香港最紅嘅一個明星嚟做一個喺電影裏邊一個明星嘅角色，如果你裏邊係冇一個場口俾佢出嚟叫做表演下嘅，或者有啲鏡頭直頭係為咗針對佢嚟做嘅，咁你就變咗同緊個市場作對咯。你亦都係即係忽略咗呢一個咁有力嘅一個元素。咁如果你係真係有咁嘅打算咧，咁你不如唔好用姜濤啦，係咪？咁你既然你用得姜濤嘅，咁你就自必然有呢一個考慮，有呢個元素咧。我認為係必須，亦都係拿捏得唔錯，你唔會覺得佢 over 嘅。第三個覺得導致到呢套戲個劇本係比較balance 嘅啦，就係嚟自阿 Jer 方面啦。咁阿 Jer 方面咧，佢本身都係一個唱得歌嘅明星嚟嘅喎。咁需唔需要喺套戲裏邊佢都會有一定嘅場口俾佢喺歌藝上面有個發揮咧？咁呢套戲就好地咧，就將阿 Jer 嘅角色咧就保留咗係一個唔係唱歌嘅角色，咁令到佢咧就即係阿 Jer 呢個演員啦，就更加喺套戲裏邊有更加闊嘅發揮嘅空間咯。即係唔會話又係俾自己真實嘅形象就控制咗佢喺套戲裏邊嘅角色，以至到成套戲嗰個流程。咁我又覺得三個角色裏邊都算係拿捏取捨得唔錯，而令到佢成套戲嘅結果出嚟咧係比較平均。咁我覺得所以呢套戲都算係有個驚喜俾我啦嚇。咁當然啦，你可以話呢啲嘢，喂，好似都係好基本喎嚇。即係加上頭先未講嘅，就係話好清楚咁樣將每個角色佢嗰個行動動機都講得清楚交代嘅。即係觀眾有時就係需要你有呢啲咁樣嘅元素咯，唔需要話好 grand 或者每個行動畫公仔畫出腸。咁但係咧，你必須要有一啲令到觀眾知道你呢個行動嘅意義喺邊度，即係呢啲係觀眾需要。咁我覺得呢套戲其實全部呢啲嘢都做到咯。咁我頭先咁講，你可能話呢啲咁簡單嘅嘢，點解都要攞出嚟講？點解都要即係叫做好似讚緊佢哋咁樣咧？咁事關啊，即係過去呢幾年咧，睇得太多以 ViuTV 為首，以至 Mila 呢個為主嘅呢個潮流而做出嚟嘅製作咧，的而且確有時真係連呢啲基本嘅元素都欠奉咯。咁所以其實呢套戲俾翻我哋有翻一個真正睇戲嘅感覺咯，同埋都除咗呢啲 basic 嘅元素裏邊咧，都有好多嘢係做得唔錯啊！咁所以咧，我會覺得呢套戲我自己俾個評價咧都幾高啊！因為咧就導致到咧，我近排咧就密集式咁樣入戲院睇港產片。
嗱，咁頭先講咗呢個 soft news 啊，其實今日咧就係諾曼第映畫館嘅第11集嚟嘅。咁上半部啦叫做第一節，咁就講到係一啲monument 嘅嘢。咁呢一節咧就冇講 monument 嘅。咁如果大家想聽翻第一節講嘅 monument 咧，記得就要撳翻第一節去聽翻monument 嘅內容啦。咁所以咧嚟到呢個位咧，我就想就住 monument 呢一個二戰嘅內容咧，就揀翻一套二戰電影去同大家分享啊。咁就係咧一套叫做 The Monument Man 嘅呢一套戲啦。咁呢度咧我都可以 share 下呢套戲嘅相啦。咁就係呢一套嚟嘅。咁大家見到都好多星喺度噶啦啊。咁左邊呢個就 Bill Murray 啦，中間嘅就 Matt Damon 啦，右邊嘅就 George Clooney。咁即係都casting 方面咧都係即係好多明星喺度噶啦。有啖水。咁唔知香港有冇上呢套戲？咁有個中文名喺呢套戲叫做《古文明救兵》啊。咁其實都要講下喎。其實二戰電影裏邊咧有好大嘅部分啊，都會集中係講啲 battlefield 上邊嘅即係戰場上邊嘅二戰電影啦。咁另外就可能一啲大家都中意睇嘅一啲係間諜上面嘅二戰電影啦。咁嚟到呢一個 The Monuments Man 咧，其實就講緊係其他路線嘅一啲二戰電影啊。佢唔係講戰場上邊，亦都唔係講緊間諜上邊啊，就係講緊乜嘢咧？就係1943年嘅時候啊。頭先其實第一節都講過啦，我哋講過幾場1943年嘅戰役。咁其實嗰陣時咧就講到民軍咧，其實喺北非上邊就已經係打勝仗，就過埋西西里島，就上到去意大利啊嘛。咁由 George Clooney 飾演嘅呢位 Lieutenant Stokes 咧，佢就關心啦。哇！你去到意大利打仗，咁會唔會影響咗或者係摧毀咗好多文明、好多文物咧？咁樣，咁佢就向阿羅斯福咧就反映呢一個意見。咁希望咧就可以派一隊人就去咧即係保護呢啲咁樣嘅文物㗎。咁羅斯福就答應咗啦。咁所以佢就組織咗一隊人咧，就叫做 The Monuments Men。咁呢隊人咧，個組成員咧就唔係真係士兵嚟嘅，其實就係一啲歷史學家啊、考古學家啊咁樣嘅，即係其實都係文人嚟嘅。咁但係咧就基於呢個原因，就都要上戰場，而且嗰陣時一至1943年，其實都未話去到戰爭好後段咯咁樣。咁但係成個故事嘅都橫跨一路去到45年嘅，咁所以戰爭就越嚟越係去到尾段啊咁樣去發展啦。咁呢套戲咧，除咗係即係講呢一 team 人之外咧，都透露咗一樣嘢咧，就係講到啊，除咗戰爭係會摧毀古文明之外，仲另一個元素都有機會摧毀古文明喎，就係呢一個納粹黨嘅一個計劃，就係應該叫做元首博物館啦。咁呢個係希特拉自肥嘅一個project 嚟嘅。佢又話因為德軍咧其實去到唔同嘅地方就可能佔領咗啊。咁又會攞咗人哋嗰啲咁嘅文物，咁我希望咧就攞翻嚟納粹黨嘅即係據為己有啦。咁佢就諗住咧喺 Linz 呢個地方啊，咁 Linz 咧就係希特拉出生地啦。咁佢又好希望咧將呢個地方打造成為佢戰後嘅一個文化中心咁樣嘅城市。咁其中一個元素咧就係需要將佢喺唔同地方搜羅翻嚟嘅文物，就擺喺佢設立嘅呢一個元首博物館裏邊。咁所以咧，其實納粹黨咧，佢係有一個計劃，係會即係攞走文物嘅。咁所以其實當時 George Clooney 嗰 team 人啊，The Monuments Men 咧，都係睇到呢一點咯。即係除咗係戰爭方面之外，其實納粹黨佢都有機會咧，係做咗一啲舉動出嚟，係會令到威脅到當時嘅一啲古文物。咁當時呢一套戲裏邊咧，就講到個角色啊，就叫做 Simone。咁就係一個女士嚟嘅，咁佢就係負責幫納粹黨咧，就去管理呢啲文物，咁可能就係運翻去呢個元首博物館啊，咁所以佢就有好多當時即係掠奪翻嚟啦啲古文物嘅一啲記錄啊。咁故事講到咧，佢就同呢個 Matt Damon 飾演嘅 James 咧就識咗啊。咁其實Matt Damon呢個角色都係想借咧Simone呢個女士咧，就因佢俾料佢啊。到呢啲文物嘅下落，究竟而家係點樣啊？咁Simone本身就唔想幫手咁因為佢嘅角度咧，作為一個 curator 嘅角度，佢認為
佢有第一佢有責任要保護呢啲文物啦，第二就係佢認為，就算俾你美國去知道咗呢啲資料都好啦，其實你哋嘅目的咧都係想將呢啲文物據為己有啫。咁所以其實俾咗佢哋咧，佢覺得都係冇好處喺度。咁所以佢開始嘅時候咧就唔想幫啊Matt Damon。咁直至到咧就後期啦，去到戰爭嘅尾段咧，咁Matt Damon就同佢講翻，其實喺納粹黨裏邊咧，佢就有一個方案，一個後備方案嚟，就係如果納粹黨佢將來可能希特拉俾人殺咗啦，或者係納粹黨真係倒台啦，咁佢哋嘅當時嘅士兵啊、納粹軍咧就要將佢哋攞喺手上嘅文件或者呢啲文物咧就要完全摧毀啊。咁目的第一就係要銷毀證據啦，第二咧就係好似招到政策咁樣啦，仲同你同歸於盡啊，同你攬炒啊，即係我得唔到嘅嘢你都唔可以攞啊，咁樣嘅一個方案。咁佢就將呢個方案咧就話咗俾呢個史摩尼女士知，咁令到史摩尼女士咧就明白到啦，因為其實去到戰爭嘅後段咧，其實好多納粹黨人佢都聞到嗰陣即係聞到陣味嘅啦，即係知道自己嗰邊咧就係倒台啊咁樣。咁如果佢真係咁發生嘅話咧，呢個法例亦都會順利推行啦。咁所以亦都會威脅到納粹黨手上嘅嗰啲文物。咁所以史摩尼女士咧就呢個時候就幫翻 Matt Damon，就將一啲資料咧就俾翻Matt Damon咧，成 team 人就 The Monuments Men 咁樣去追尋翻呢啲文物嘅下落嘅。咁可能你話呢啲，喂咁都係去到戰爭尾段啦，你哋呢班文人咁上戰場都係揾文物啫咁樣，咁都算係一套比較輕鬆安全啊，冇乜戰爭嘅畫面睇嘅一套電影啦。咁其實又唔係啊，呢套戲裏邊咧其實就有兩個地方啊，最終佢哋7個人成團嘅呢一 team 人咧，最終都有2個咧係喪生喺戰場當中嘅。咁即係亦都因為死咗2個兄弟啦，咁令到剩翻落嚟嘅5位咧，都覺得自己有呢個必要完成呢個任務，即係不枉呢2位兄弟咧，就為咗呢一堆古文明犧牲咗咁樣啦。咁所以其實都係一套幾緊張刺激啦，即係都幾多呢啲咁嘅精彩內容喺度。咁啊，去到尾段咧，佢仲講出咗一個元素啊，就係除咗呢 team The Monuments Men 係去揾緊呢一啲古文物之外咧，佢哋嘅即係個另一方面啦嚇，蘇聯方面頭先喺第一 part 講過啦，佢都喺東歐方面咧就係即係推進緊噶嘛，咁所以其實佢哋都係做緊同一個動作，佢哋都有機會咧就係會見到啲文物，然後就係據為己有啊，攞翻去咁樣。咁所以成套戲裏邊 The Monuments Men 咧，佢哋都有一個迫切性，係要同蘇聯軍咧就係鬥快去揾到呢啲古文物出嚟咯。咁都係一個古文物爭奪戰咁樣嘅味道啊。咁最後完成咗任務之後咧，翻去美國啦。咁George Clooney 面對咧就唔係羅斯福啦，就已經係杜魯門啦。咁杜魯門咧就問翻阿 George Clooney，咁死咗2個兄弟嚟到保護呢一紮文物，究竟值唔值得咧？咁樣咁其實佢都最終都俾翻個答案啦。咁佢哋覺得都係值得嘅。喺30年之後咧，仍然會有人記得，有人係為咗呢堆古文物咧而犧牲嘅。嗱，咁我就想再review 埋呢套戲啦。咁首先呢套戲咧，我認為都係幾有趣嘅一套戲嚟嘅，即係除咗佢有啲即係一啲好有趣嘅情節啊。咁呢度咧講到有趣情節咧，我就想 share 埋即係一啲片段啦，講下呢啲有趣嘅情節究竟係乜嘢咧？咁喺度可以 share 俾大家睇少少啦。咁就呢段嚟嘅。Here's the thought. We put down our guns. You go your way. We go our way. No hard feelings. 好，咁啊呢一段啦，短幾十秒。咁啊頭先啱講嘅一個就係 Bill Murray。咁佢就即係成 team 人啦，喺一個地方休息嘅時候咧，就遇上咗一個德軍啊，即係可能走散咗啊，或者知道自己即係納粹黨方面已經即係隨時會倒台啊，咁啊可能逃兵都唔定啊，咁啊一個夜晚裏邊咧就遇上咗佢哋，咁本身咧就一槍指住佢個兄弟，咁啊 Bill Murray 出嚟就同佢講數啦，嗱，放低把槍啊，你向嗰邊行，我哋行呢邊
冇問題嘅，咁嘗試去同佢講數咯。咁最終好得意嘅，大家3個咧，最後就坐低喺度食煙啊，兄弟啊咁樣即係喺戰爭去到尾段咧，我相信都會真係有啲咁樣嘅內容都唔定咯。咁另外咧，咁都可以俾大家睇多一段啦，就係喺呢個位嘅。One. Damn. 係啦，呢段就講到佢哋喺一個礦洞裏邊啊，咁Matt Damon就唔小心踩住咗一個嘅地雷，咁佢哋就估計其實個地雷咧就可能都係啲即係廢咗個地雷啊，即係唔會話爆得好勁，咁但係唔知噶嘛，咁佢哋就即係做少少準備啦，咁應該Matt Damon咧就要即係跳出嚟嘅，咁佢就咁行咗步啦，好似冇跳出嚟，我以為佢會跳出嚟其實，咁佢哋都會即係喺我播嘅呢幾秒之前咧，其實佢哋就都做嗰啲軍人經常性會做嘅嘢啊，即係咧喺嗰啲重要任務行動啊，去到啲關鍵時刻啊，生死攸關嘅時候咧，咁佢哋都會講噶嘛，就係好榮幸可以同你一齊參與呢個任務啊，好榮幸可以同你並肩作戰啊咁樣，咁都講咗一大堆咁嘅嘢，咁最終咧就原來個爆炸都唔係真係咁大咁樣，咁係一啲幾得意嘅一啲場口啦。咁其實呢套戲咧就都算即係 entertaining 啊。咁但係咧我都要講下，除咗呢啲咁 entertaining 嘅場口同場口之間咧，其實佢嗰個 connection 咧就比較弱嘅。即係我會覺得呢套戲咧，其實佢固然有咁精彩嘅內容，但係咧佢交代嗰個過程啊，或者甚至乎佢係由1943年做到1945年啊，呢個時間上面點樣去即係跳得咁快啊？其實佢就唔係真係交代得太清楚，咁所以即係有時會令到觀眾去追住看嘅時候，就有啲辛苦咯。即係唔知點解係突然之間可以跳到咁咯？呢個就係可能呢度係有啲比較可以再諗得細緻啲嘅一啲部分啦。咁但係當然啦，佢始終明星多咧，就成套戲唔會悶嘅嚇。咁仲有就係好多有啲有趣嘅一樣嘢就係呢套戲咧，其實我睇幾次都有啲似係好似同 Saving Private Ryan 咧就喺度回應緊嘅。咁 Saving Private Ryan 咧其實又係類似做緊同一件事，就係派 team 人喺戰爭嘅尾段啦，就入到去戰場上邊，就希望揾翻一個 Ryan 呢個人翻嚟，就係啦咁樣去一個故事。咁中間咧呢 team 人咧亦都係有死咗啲兄弟啊咁樣啦。咁最終都有問翻呢 team 人覺得派成 team 人有人犧牲去為咗救呢個人，咁樣值唔值得咧咁樣？咁都好似 The Monuments Man 問緊同一個問題啦，即係死咗2個兄弟去保護呢啲文物，咁究竟又值唔值得咧？即係我覺得係有個 reflection 喺度嘅，即係大家喺度溝通緊啊。咁喺呢度就介紹咗呢一套關於文物嘅電影俾大家睇啦。咁應該都會係即係睇下咯，幾有趣、幾得意嘅一套電影啦。咁其實我本來咧就仲準備咗一啲其他嘅二節嘅花邊新聞，咁但係咧都第二節整下整下都去到34分鐘啦，咁我就都留一留先啦，可能有機會先再同大家講呢啲二戰嘅花邊新聞。咁就呢一集啦，唔打唔撞咁樣就用咗2 part 嚟做。咁亦都利用咗 monument 呢個字咧，就同大家講咗二戰相關嘅一啲 monument 嘅故事啊。咁其實當中涉及嘅可能都係好唔同嘅 monument 嚟嘅嚇。咁特別喺呢套 The Monuments Man 裏邊咧，咁佢都帶我哋去嘗試去即係有一個即係機會啦，叫做試下去追尋呢啲 monuments 嘅下落啊。咁其實咧，我透過呢套戲咧諗翻起。其實喺二戰時期咧，都香港咧喺譬如個皇后像廣場咧，本身都係有好多嘅即係雕塑喺嗰度嘅，嗰啲都係香港嘅 monument。咁然後就俾日軍方面咧就攞咗去，咁有啲就話係用咗嚟做武器啦。咁最後咧有部分就揾得翻，咁就物歸原主，就翻嚟香港。咁當然就講緊嘅咧就係維多利亞像啦。咁我記得係1950幾年咧。
就係喺大阪嘅貨倉裏面揾得翻嘅。咁啊翻嚟香港之後，咁而家就擺咗喺維多利亞公園嗰個像，咁就係一個咁樣嘅故事嚟咯。咁呢啲就係都係發生喺70年之前一啲二戰嘅故事啦。咁如果嚟到70年之後啦，今日香港咧其實都有啲 monument 咧係唔喺佢原本嘅位置。咁唔知大家又有冇興趣追尋呢啲 monument 嘅下落啦？嗱好，咁今集嘅內容咧就嚟到呢度，我哋下集再見。